春天嘅花每一年都會開嘅，睇下係早開啊定係遲開嘅啫。今日我哋就會喺四川嘉陽呢邊迎來第一朵春天嘅油菜花，非常之靚。呢一度亦都係成為咗四川100個最靚嘅打卡位之一。我哋馬上去片，全程使用 OPPO 手機同埋 DJI 航拍機。今次挑戰嘅兩隻新華旅遊52周年呈獻四川嘉陽油菜花6天休閒團啊！接上回講到我哋入住樂山嘅華美達酒店，一間非常之靚嘅國際品牌酒店啊！早餐時間係6點半鐘開始，位於酒店嘅1樓嗰度噶。識報休閒團，梗係要報我哋新華旅遊啦。點解啊？因為簡稱嘅酒店呢，早餐亦都係非常之豐富噶。美中不足嘅地方係呢個麵包機要看成3次先會看到脆波波嘅麵包出嚟噶，然之後再加埋啲茄汁焗豆，一個美麗嘅早餐咁就完成噶啦。我哋今日瞓到係9點鐘先出發啦，真係遊閒團嚟嘅。因為我哋今日嘅行程亦都唔係好多啦，就係得個嘉陽油菜花為重點嘅啫。大家都見到啦，出邊今日係落雨啊！到底我哋呢個重中之重嘅嘉陽油菜花會唔會喺雨中度過呢？不過我哋呢團都幾有運氣嘅，大家見到啦，出面雖然係天陰陰蒙查查，但係嚟講嘅話都叫做未落雨啊吓。起碼我落車嗰時候係冇帶遮先嘅啦吓。咁我哋大概10點半鐘啦，我哋就會到達小火車嘅起點站，叫做躍進站啊。你睇落個門牌好似好舊咁樣，但係佢其實一啲都唔新噶。呢一度係佢成個嘅遊覽圖，咁我哋會喺個起點站嗰度，然之後搭到去尾站嗰度，叫做巴溝站啊。嗰度亦都有個叫做礦工小鎮嘅地方等緊我哋咯。冇錯啊，佢呢邊真係一個礦嚟噶，大家見到啦，就有啲運煤車喺度運嚟運去啊。佢哋呢邊亦都保留咗我哋中國最古老正在運作中嘅蒸汽火車啊。你話搭呢架小火車，亦都係我哋個行程之中嘅重中之重嚟噶。我哋乘坐嘅火車時間係11點鐘，咁我哋大概10點45分咁上下啦，我哋嚟到呢一度排隊上車就 OK 噶啦。大家睇下，跟我哋新華旅遊嘅朋友呢，永遠都係咁開心嘅。成條火車路線嘅起點站叫做躍進站，尾站叫做巴溝站啊。側邊架火車咧係非常之擠迫啊！如果你肥少少嘅話咧，係坐唔到噶。呢架火車有個特色喺度噶，除咗煙唔可以食之外咧，其他嘢咧都可以食噶。記住啦，食嘢要開窗啊！如果唔係真係一股味噶。每節火車亦都會配備講解員噶。今日我哋服務嘅講解員就叫做如花啦。各位先生，我是來自四川的，好高興為你服務啊！好啦，咁啊時間嚟到11點鐘，叮叮兩下之後咧，就正式開始我哋嘅嘉陽小火車之旅啦。喺上山嘅道路當中啊，如花都有講解嘅，就話呢個火車呢，其實已經有成60幾，差唔多70年嘅歷史噶咯，亦都係全中國最老正在運行當中嘅蒸汽火車嚟噶。因為呢邊呢，最早喺個山頭入邊發現咗有礦啊，所以佢要收個火車去入邊將啲煤礦運出嚟出邊咯。我哋大概坐咗30分鐘之後啦，我哋就會到達第一個景區噶啦，叫做段家灣啊。我哋落車之後揀右手邊嗰條路上去觀景台嗰度，冇錯就係呢一度啦，嗰個觀景台啊，然之後望翻落嚟就可以見到呢個火車表演噶啦。呢個觀景台影翻落去，亦都係成為咗我哋四川100個最美麗嘅打卡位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聽住講解員咁樣講，大家準備好你嘅手機同埋你嘅相機，我哋嘅火車表演馬上會展開噶啦。春天嘅花永遠都會到，睇下係早到定係遲到嘅啫。其實今年嚟講嘅話，已經係屬於遲到噶啦，因為今年呢係有個冷空氣落咗嚟南部呢邊啊嘛。其實以往3月14號嘅呢個團隊呢係花嘅尾期嚟噶啦，但係只不過今年係叫做偏凍嘅關係啦，所以大家仲見到咁靚嘅油菜花咯。同埋網上亦都有好多朋友問我點解冇開呢個團呢？純粹係因為佢個花期就快完嘅咧，你開嚟都收唔切客啦，老細。除非你係有一定嘅人數係包團過嚟啦，否則嚟講我哋公司都唔會開團噶啦。你話下次再開團嘅時候係幾時呢？就應該係暑假。點解呢？轉頭我會講啦。成個火車表演時間大概1分鐘咁上下啦，純粹就前進50米咁上下，然之後就後退翻咯，就係咁簡單咯。純粹係架火車喺個段家灣度影出嚟嘅效果非常之靚啊！咁咪呃咗你班遊客過嚟呢度影相咯。成個遊覽時間大概10分鐘咁上下啦，然之後我哋就翻架火車上面噶啦。咁啊，講解完如花亦都俾我睇咗暑假，原來呢邊咧係種咗紫色嘅花，所以話點解有機會暑假會再開團，因為暑假亦都係呢一度嘅叫做另外一個睇花嘅時間咯。但係你話四川睇風嘅地方呢係非常之多噶，例如呢隻6月2號出發嘅稻城亞丁11天深度團隊啊。話說喺世界大戰之後啦，美國有位作家叫做 James Hilton 寫咗一本小說叫做《消失的地平線》啊。故事內容呢就話飛機失事，令到佢呢就落入咗一個叫做香格里拉嘅地方，入邊有雪山、草原、湖泊，有唔同嘅宗教喺度，非常之靚嘅一個世外桃源。
所以喺嗰本小說問世之後呢，香格里拉成為咗一個非常之靚嘅地方，而佢哋嘅藍本呢，就係呢個稻城亞丁啦，所以稻城亞丁亦都叫做香格里拉之雲啊。6月2號新話旅遊稻城亞丁11天團做緊10999，快啲報名啦！如果你想睇到靚風景又唔想去高原地方嘅話，你不妨考慮我哋新話旅遊嘅呢隻11天深度北疆團隊啊！我哋會乘坐各大航空公司由香港直接飛過去烏魯木齊噶。記住啦，我哋新話旅遊嘅新疆團隊係歡迎揸護照嘅外國人士報名噶。無論你係西人又好、白人又好、黑人又好，我哋都係無任歡迎噶。我哋呢個團隊會玩到可可托海國家地質公園，然之後我哋會前往圖瓦人嘅村落和木村，我哋仲會上去最佳嘅觀景位置哈登觀景台噶。而臥龍灣、月亮灣、神仙灣同埋觀魚亭呢，我哋係會用包車VIP 包車嘅方式去遊覽噶。記住啦，要報名嘅話，快啲過嚟我哋旺角分行揾我哋未成年少女 Charles 同埋人靚聲甜坐喺影印機隔離嘅麥小姐，佢哋都係單身噶，機會要好好把握啦，知唔知？好啦，咁樣講翻我哋嘉陽小火車呢個團隊先啦。咁我哋頭先玩完段嘉灣之後呢，我哋大概坐多10分鐘車程啦，我哋就會到達第2個景區噶啦。呢個景區嚟講嘅話，就係落車影相睇呢個蒸汽火車表演啊。咁你話呢個表演係咩表演啊？係噴水表演啊！你話火車都會噴水咩？冇錯，大家睇下就明噶啦。而呢個打卡位最靚嘅時間呢，就係4月中喎，大家見唔見到火車軌嘅兩旁呢係有樹木噶？而嗰隻樹嚟講嘅話係4月份就會開花噶啦。如果我4月份有時間嘅話呢，過嚟呢邊睇花呢應該都唔錯啊嘛。而我哋呢邊嘅遊覽方法呢，同1號觀景台段嘉灣係一樣噶。我哋行去個觀景台嗰度，然之後就等架火車行過嚟就 OK 噶啦。遊覽時間大概係10分鐘咁上下啦。然之後我哋再翻上車，坐多5分鐘車程啦，我哋就會到達終點站，叫做芭蕉溝站啊。我哋由始發站躍進站出發，去到終點站芭蕉溝站呢，差唔多用咗成90分鐘嘅時間啊，真係好抵玩啊嘛。然之後我哋就要穿越呢條時光隧道去到礦工小鎮噶啦。而礦工小鎮最發達嘅時間呢，就係上個世紀60年代、70年代咁上下，所以呢邊呢亦都係保留咗當年嘅年代特色噶。所以點解叫做躍進站同埋礦工小鎮就係咁解咯。大家見到啦，同我嘅宗旨一樣啊，為人民服務啊！喺呢度真係好有緣喎，竟然可以見到我10日前帶嗰個雲南團嗰個團友啊，估唔到佢哋都嚟咗呢邊啊，真係超級有緣分啊！佢呢邊呢真係超級靚啊，保留翻以前大躍進嗰個年代嗰個色彩喺度，非常之正。毛主席和我們在一起啊嘛，咁犀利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影完相之後就去食飯啦。今日食嘅餐廳呢叫做礦工食堂啊，我哋搖身一變成為咗礦工啊！呢間餐廳呢係非常之出名噶，中央電視台曾經係採訪過佢哋噶。睇下我哋今餐我哋班礦工食咩先啊！但係只不過呢間嘢真係非常之好食，啲餸呢係全部都係送飯嘅菜嚟噶。佢呢隻菜呢係有少少芥辣味啊，超級好食，好獨特嘅嗰陣味。食完飯之後呢，佢門口仲有賣嗰啲當地小食噶，呢隻叫做卡卡兒啊。咁我琴日亦都喺樂山嗰邊食咗啦，超級好食啊！咁係啲豆腐乾，然之後再加啲蘿蔔絲啊，咁樣一齊溝埋一齊食啊，陣味好得意噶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埋飯之後呢，我哋就要上車前往成都噶啦。成個嘉陽小火車遊覽時間大概係3個鐘頭咁上下啦，時間絕對夠噶啦。翻到嚟成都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前往成都最出名嘅步行街之一錦里古街啊。點解我哋呢個團冇去寬窄巷子嘅呢？其實唔係冇去，只不過係2個都去晒。咁我哋今日行錦里，聽日行寬窄巷子啦。而錦里古街呢邊呢係非常之容易行噶，一條路行入去，然之後原路出翻嚟就 OK 噶啦。而錦里古街呢邊嘅裝飾呢係非常之靚啊，成條大街呢都係掛晒燈籠，影相真係絕對靚啊！有嚟過四川嘅朋友都會知道噶啦，呢邊最出名呢就係變面娃娃啊嘛。咁啊依家做咗一個叫做機械人嘅變面娃娃，自己識行，自己識變面，真係超級正啊！而錦里古街嗰個文化主題呢，係以3國文化做背景噶，因為喺錦里古街隔離呢，就係成都鼎鼎大名嘅武侯祠，亦即係拜劉備、關羽、張飛同埋諸葛亮嘅地方咯。你話嚟到呢邊有咩好做呢？咁我可以試下呢邊最出名嘅張飛牛肉啦嚇。正所謂洋子江中水，蒙山頂上茶，過到嚟成都呢邊，記住飲翻杯飄雪同埋竹葉青啦。當然啦，唔少得要感受下成都嘅彩藝文化，真係非常之舒服。喺你隻耳仔嗰度，叮叮叮叮，噔噔噔噔噔。成都就係一個漫生活嘅地方啊嘛，你一定要慢慢行，去感受下呢個城市嘅魅力，咁樣先至好玩嘅。成個錦里古街遊覽時間大概1個鐘頭咁上下啦，然之後我哋就開車前往去餐廳準備食晚餐噶啦。今晚我哋食嘅晚餐係四川火鍋啊！一聽到四川火鍋就會諗起銅銀梨啊嘛，但係今日呢，我哋就唔食銅銀梨噶啦，我哋食呢個盛世錦城印象啊！
同人呢唔係話唔好食嘅，起碼食完之後我會掠出嚟咁解咯。而呢間盛世錦城印象，大家明顯見到啲肉質呢係真係靚啲嘅。而今日我哋係食嘅係鴛鴦鍋啊，咁啊可以感受下四川嘅麻辣火鍋同埋清湯啦，係咪？咁啊呢邊嚟講嘅話，肉啊菜啊都係任加嘅，咁啊菜單喺呢度啦，咁啊自己慢慢睇啦。而呢邊嘅調味料亦都係幾豐富噶，香油啊、味精啊，全部一應俱齊啊！好啦，咁我哋搞大咗個肚之後呢，我哋就要翻酒店休息噶啦。今晚我哋住嘅叫做成都東安湖木棉花酒店，亦都係我哋成個團隊之中最靚嘅酒店嚟噶。而呢間呢，亦都係一間智能酒店嚟噶，但係今次就唔係成都啦，今次係小名啊！大家睇下間房真係超級靚啊，又大又光猛係嘛？咁啊重點係咩啊？佢間房呢係有露台嘅，非常之舒服啊！所以計我話識報團一定係報我哋新華旅遊嘅。除咗我哋呢個四川團隊好玩之外啦，仲有呢隻亦都係非常之好玩嘅，就係去一航對馬島啦，一次過滿足你2個願望啊！係咩願望啊？女士過嚟可以揾你嘅歐巴，男士過到嚟可以揾假妹啊！此話何解啊？因為我哋呢個團隊會去到韓國嘅釜山，然之後再搭船去到日本嘅對馬島啊，所以你話歐巴又好，假妹又好，一次過都會見到啦。同埋我哋新華旅遊最大嘅優勢喺邊啊？我哋會住喺對馬島上面噶，市場上面一般嘅團隊咧都唔會住喺入邊噶。逢星期日出發，做緊4499新華旅遊對馬島6天團啊，非常之優惠嘅行程啊！如果你想玩節日團嘅話呢，8月19號呢隻西藏最大型嘅節日雪頓節，亦都叫做曬大佛8天團隊，千祈唔好錯過啦！我哋呢個團隊會乘坐香港飛去西寧嗰班客機，然後再會轉乘青藏鐵路，我哋仲會升級做軟臥，然之後去到拉薩，我哋會玩到西藏最大型嗰個節日雪頓節，亦都叫做曬大佛啊！全程更加會入住國際品牌5星級酒店，價錢嚟講嘅話，8月19號做緊17999，非常之優惠嘅價錢啦！呢啲團隊我哋亦都唔會收得多人㗎，記住啦，要報名就要趁早啦。你話報名揾邊個呢？梗係揾翻我哋旺角未成年少女 Charles 啊，同埋我哋坐喺影印機隔離人靚聲甜嘅麥小姐啦。當然啦，如果你住東九龍嘅話，梗係去翻我哋觀塘分行揾我哋短裙仔 Angel 啊。記住啦，你想攞到更多旅遊資料，記住喺留言區度打我想去旅行，我就會 send 個資料俾你噶啦。或者你掃描我哋下面嗰個 QR code，你就可以入到群組噶啦。我係你嘅香港水果導遊小頭子，關注我，大走遍大江南北。